點啊，用笑？聽你啲語氣啊，都知你今日話好嘢啦。哦，無非即係關心個同事啫。哦，乜我需要關心咩？我哋兩個都咁關心同事㗎啦。你有咩想問啊？想知你同表哥講啲乜嘢？哦，你今日同表哥講嘢。依間公司周圍都係電眼嚟㗎啦，我只不過善意監察。睇佢咁個樣，哇！驚驚青青，實有料爆嘅。咁都唔代表我嘢同你講嘅喎。唔係咁啊嘛，大家一群同事有料齊收緊㗎啦，我有嘢都實話俾你聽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係因為你口疏，唔應該講啲講晒出嚟。嚟啊，講嚟聽下，喂，大人三唔同長嘅嘢，唔係啊，唔好亂咁啦。哇！你講俾我聽，我嘅亂咁諗，亂咁講㗎啦。哇！有晒有證有據，一齊去發福影相，黃金同佢一齊上嘅喎。講咩？相咋？哇！中秋相要仲影埋相，sweet sweet。唉，你都成日諗埋啲咁嘅嘢。真係好難，我覺得係我覺得係 make sense 咁嘅。有嘅事啊，長咗路啊，黃嘉林想遲到你之後咧，有咩誤會就麻煩啦 ，OK？ 好，我識咁似。喂，兩鬼嚟㗎，係咪冇聲嘅你？係聽過有問題啫，做咩？講啲嘢唔聽。冇啊。事無不好對人。佢喐我啊！我哋做嘢。做嘢。騷擾我啊！